我哋觀塘全新最潮最集中嘅 shopping mall 啊！咁啊，飲食潮流新熱點東廣場呢度啊！我係今日嘅司儀，我係阿 Jack。咁啊，今日年24啦，咁啊，先同大家拜個早年啦。咁啊，希望大家咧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咁啊，工作上面咧都係各方面啊都非常之順利啊，同埋大家身體健康最重要啦嚇。咁啊，見到現場有好多朋友喎嚇，因為咧我哋今日有幾位嘉賓嚟到現場喺度咧，同我哋見面嘅。一陣間咧佢就會逐一出嚟咧，同我哋見面玩遊戲送禮物俾大家㗎嚇。咁當然啦，咁啊我哋東廣場呢個嘅新春期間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帶俾大家㗎。咁啊，希望呢個新年期間咧，大家嚟到我哋東廣場呢度咧，都可以感受到非常之濃烈嘅過年嘅氣氛喎嚇。首先有啊，咁啊為咗慶祝我哋嘅東廣場 ePass 首個農曆新年咧，特別打造咗啊金鎖桃園慶新春啊！咁啊場內咧除咗有一個非常之巨型嘅心形桃花鎖同埋金套佈置之外咧，咁大家食完飯同啲老闆落嚟啊影下相啊，非常之正之外咧嚇，咁亦都有啊邀請到懷舊平安鎖收藏家楊廣浩先生咧嘅懷舊平安鎖真品展喎嚇，咁啊入邊咧有好多叫做長命平安鎖嘅真品啊，咁究竟係啲咩嚟咧嚇？咁啊可能好多年青一輩未必知道啦，因為咧長命平安鎖啊係我哋中國古代啊，咁啊可以追溯到咧宋朝期間一啲嘅物品嚟嘅喎嚇，上面咧非常之靚啊，亦都係一啲特別嘅珍藏品嚟㗎。呢啲平安鎖咧上面刻咗好多唔同嘅吉祥圖案㗎，例如麒麟啊、魚啊咁樣㗎嚇。咁啊如果大家未見過嘅話咧，咁啊快啲嚟爭取咯嚇。咁啊呢個嘅平安鎖嘅珍藏展咧嚇，咁啊由今日開始至到3月6號咧都會同大家上演㗎。咁啊大家咧可以了解下我哋中國古代一啲好特別嘅珍品喎嚇。咁啊除此之外啦，嚟到東廣場啊，仲準備咗連串嘅驚喜俾大家㗎。咁啊只要喺場內購物消費滿指定金額啦，當然啦有好多嘢會送俾大家㗎嚇。分別會有啊福兔賀新禧利是封同埋桃花金鎖許願卡㗎。咁啊只要大家寫下新年願望啦，咁啊新嘅一年咧事事順利。除此之外，亦都可以免費換領啊紅星年糕或者紅星瑤柱蘿蔔糕啊嚇。咁大家記住購物消費咧，留意我哋商場內一啲嘅宣傳單張嘅話咧，就可以知道點樣可以免費換領到啲咁美味嘅一啲嘅賀年食品啊嚇。好啦，咁啊除此之外咯，當然唔少得購物消費，仲可以有個大抽獎啦嚇！我哋有金兔賀歲大抽獎，咁啊頭獎咧價值16000蚊嘅1兩重足金金兔嚇，咁啊2獎同埋3獎咧，仲有我哋東廣場嘅購物禮券啊！只要大家商場購物消費咧，就可以有機會抽獎啦。嚟到我哋東廣場顧客服務部咧，仲可以得到東成西就徽章同埋抽獎券1張。咁啊詳情咧可以留意我哋商場內一啲嘅海報啦，同埋我哋客戶服務部咧都可以問到㗎嚇。記住咯，買完嘢攞住單據。如果唔記得嘅話唔緊要，問我哋客戶服務部咧就可以知道點樣可以換領取咁精美嘅禮品㗎嚇。好啦，咁我哋今日咧除咗有3位靚女見到頭先介紹過啦，咁啊一陣間咧幾位靚女嚇，咁啊唔係陳靜啊 Dada 同埋鄺敏慧啊嚇，咁啊嚟到中巴嚟到現場之外咧，仲有一位啊 YouTube 100萬人氣王啊嚇，咁啊過去嘅一段時間咧，咁啊佢今日 freestyle 嘅短片咧，短期間啊已經超過200幾萬人嘅點擊率咯嚇，咁啊我諗都係香港YouTube 短片以嚟咧非常之厲害嘅一位人氣王啊！咁啊過往咧佢都係喺屋企啊嗰部攝影機自己剪接啊，或者自己啊喺錄影嘅啫。今次好特別喎！咁啊呢位朋友咧嚟到我哋東廣場呢度咧，除咗同我哋一陣間傾下偈之外咧，佢仲會一系列今日 freestyle 咧都喺東廣場呢度取景喎嚇。咁啊唔同景點有好多唔同嘅靈感㗎。好，呢個時間請我哋新一代嘅 YouTube 100萬人氣 fans 王啊阿明仔啊 ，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Hello， 明仔，哇！我諗好多咧年青一輩嘅網上朋友都經常見到你喺度講好多嘢㗎嚇。多謝支持，多謝支持。新年快樂啊，咁多位。好，咁啊問一問明仔先，咁啊點解會有今日 freestyle 呢個嘅節目出現嘅咧 ？YouTube 原先係諗住係 just for fun 咁樣想拍出嚟嘅，真係見到即係香港有一啲風氣，咁就自己 observe 到，就好想喺個片裏邊就表達出嚟嘅，但係就估唔到有咁多人支持嘅，其實係咪始料不及啊？係真係受寵若驚嘅。我見大家我見到你嗰啲短片咧，就剪接都好有節拍感嘅喎，係咪都玩 hip hop 嘅咧？自己我冇玩 hip hop， 玩開剪接啫。因為節奏感好好啊，同埋咧各方面咧都係睇嗰時好爽快啊，同埋好有你嘅角度啊。好啦，咁啊問下明仔啦，其實咧嚟緊今日 freestyle 就知道咧，你又會喺東廣場呢度啦，咁啊會取景啊，或者攞啲靈感咁樣㗎。可唔可以透露下多少少嘅內容會係點樣嘅咧？其實今次專登選擇東廣場咧，係我行勻晒香港咁多個商場，我覺得係最有新年氣息嘅，係比其他人快一步啊！係嘛？係啊！咁呢一條新片咧，其實係一條勵志片咯，可以話
話係即係盡快就提醒一下，過年嘅時候咧，大家係時候去計劃一下下一年究竟有啲咩新嘅目標啊？係咪啊？咁啊，新嘅目標咧，咁啊，除咗喺網上見到咧，我唔知道喺東廣場呢度咧，個熒光幕咧都會見到你隨時出現㗎，好厲害啊！好啦，咁啊，問一問明仔，其實咧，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見到好多年青朋友啦，咁啊，啱啱食 lunch 落嚟我哋東廣場呢度啦。講多少少你背景咧？譬如咧，你係回流翻嚟香港啊，定係點樣㗎 ？OK， 咁我自我介紹多次先啦，我叫明仔啦，咁就係喺多倫多啱翻嚟嘅，咁我就喺嗰邊咧做開主持人同埋演員嘅。係。咁今次翻嚟留港咧，就打算係留喺度定居，就發展事業㗎啦。咁有啲人可能認得我啦，咁如果唔識我嘅話，都可以上 YouTube 度 search 下明仔14，咁就可以睇到我過往所製作嘅所有video 㗎啦。係。咁睇完之後應該對我會有深一步嘅認識咯。係咯。咁裏邊大多數都係啲棟篤笑形式嘅評論社會風氣嘅片嚟嘅，咁即係都係講下笑嘅啫，唔講得笑就咪睇。咁但係咧，我第時可以拍住做主持喎，我哋嚇。係。你講嘢咁快，好難同你跟得上你。學下嘢嚇。好啦，咁啊一陣間咧，大家可以有機會問一問阿明仔，喂點樣可以諗到咁多靈感啊，或者剪接上去嘅話，問阿明仔。咁但係咧，今日要考考阿明仔嘅口才啊。我冇乜口才。因為咧，你冇口才唔會啩？你謙虛啫。BS。我哋唔係口才。咁但係咧，咁即係口才嗰方面咧，咁啊平時見到講好多唔同嘅時事啊、社會角度嗰啲你嘅感覺、你啲觸覺啦。咁但係啦，去到追女仔啊，因為咧其實農曆新年永遠都好黐埋呢個嘅情人節㗎。係。咁啊睇一睇追女仔，你知道啦，追女仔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啊，女仔有好多唔同款式咁樣㗎嘛嚇。點樣去追求佢會最好？或者我哋譬如真係送花啦，情人節送啲咩花會好啲咧？咁樣嚇。好啦，好咁呢個時間不如咁啦，我有請我哋今日3位靚女嚟到現場咧，同我哋見面考考阿明嘅口才啊！呢個時間首先有請九雲慧、九姑娘，你好，仲有陳靜丹娜，仲有鄺敏慧、中巴 ，Hello， 你好 ，Hello， 好啦，咁但係咧3位靚女出咗嚟之後咧，咁啊到呢個時間咧，首先咧就要考一考阿明，我哋3位靚女，哇，都係好有過年氣氛，但係都非常之火辣辣啦，我覺得嚇。好啦，咁啊考下明3位唔同嘅靚女，你究竟會點樣用啲咩花，用啲咩甜言蜜語去氹下佢哋，令到佢過年更加開心咧？好，咁首先咧譬如九姑娘九雲慧啦，高貴大方，哇嚇一位靚女，用啲咩花去打動女士嘅芳心會最好咧？咁我諗玫瑰花啦。玫瑰花嚇，好玫瑰花，可以攞你攞玫瑰花先，首先好攞玫瑰花。咁要氹下約佢食飯。即係而家係表白係嘛？表白啦，要表白。表白愛意，咁就要心情少少啦。心情少少先，係食先你好。雖然咧今次就第一次見面，但我對你簡直係一見鍾情。我拉俾影咯，可能係因為我哋2位都係從多倫多嚟嘅關係啦，咁我就覺得其實對你咧有份外嘅親切感。係啦，咁亦都係好想藉住呢一個咁神聖嘅日子，喺情人節裏邊就想表達我對你嘅愛意。咁麻煩你可唔可以考慮一下，俾我進一步同你發展咧？你咁 sweet，我一定會考慮下。哇，都係考慮下。咁就打動到㗎啦，九姑娘。唔係㗎，但係佢講嗰啲係真心話嚟㗎嘛。如果只不過係亂咁樣噏嘅話，我都唔會考慮啦，係咪？有見地，有見地，即係情深。收過呢個玫瑰花，好大堆玫瑰花話。好靚，好靚。好，咁啊打動到喎追九姑娘都唔係我太難嘅啫，可能啊。不過咧，阿明你個反面教材，你個誠意打動到啊。好啦，咁跟住咧就到阿 Dana 啦喎。哇 ，Dana， 熱辣辣啦，熱情嘅女郎又用咩嘅花去追求阿 Dana 會好啲咧？如果係要追一個熱情奔放嘅少女，我諗係要用太陽花先得。太陽花，哇，充滿陽光味道。好啦，咁啊，究竟點樣去追求阿 Dana 咧 ？Dana，我中意咗你，咁就得㗎啦。我中意咗你。未得。其實咧，每一次
每一次見到你啦，就算喺一群人當中，我都會係俾你嘅笑容吸引住，因為你笑起上嚟真係好可愛、好靚。咁同埋當我每一次唔開心，已經成功咗啦咁。咁我唔使講落去，送花送花送花。咁我講埋先。每一次我唔開心嘅時候，我每次見到你呢，我就會乜嘢唔開心都會忘記晒嘅。咁我希望呢，送呢一個太陽花俾你呢，就係寓意希望你可以喺度電，喺度放電。係啦，好似太陽一樣，火辣辣發放你嘅能量去照亮住我生命嘅。哇！照亮生命添啊！送俾你嘅。好，多謝影翻張相先啦，影翻張相先啦，送個紮花當然要影翻張相先啦。哇！哇！咁鬼火辣辣嘅真係啊！好啦，送完太陽花俾 Dada 之後咧，都哇嗱，阿中巴咧就有男朋友㗎啦，又溫文爾雅，難度高啲難度要提升，要升咧咁樣啊嚇！有送咩花咧？阿明你會？咁我會送桃花俾阿中巴小姐，再吹旺啲紅花添啊！係啦，好咁啊，諗先。如果中巴係一個比較好，中巴小姐，中巴小姐開始講唔到嘢。其實咧，我有一樣嘢喺心底裏邊想講俾你聽好耐，但係一直都唔夠膽講，因為我驚講完之後，連朋友都好少俾咁多人夾住。我驚講咗連朋友都做唔成，但係今日情人節，我真係實在係忍唔住要同你講啊！每一次見到你呢，你俾我嘅印象就係一個好楚楚可憐嘅女仔，令到我冒出一份係好強烈嘅感覺，係想要保護你。我要保護你啊！係啊，咁就即係每一次呢，我暈暈地啦已經。唔知幾時開始，唔知幾時開始呢，我每一次見到你開心呢，我心裏面呢都會好開心。係，好感動啊！每一次見到你唔開心，我居然係會比你更加唔開心。花心咗添，覺得佢乜？咁希望你可以俾個機會我去盡心盡力咁去愛錫。盡心盡力。咁我送呢個桃花俾你咧，係希望添啲桃花俾你啦。但係你想保護我又俾啲桃花我嘅，係咁搞笑嘅你。咁希望你笑啦。係咪應該你攞翻咧？你咁花心係咯，俾人買花心嚟㗎咩？唔係曾經有兩段至真嘅感情我都放棄。哇！果然幾快手啊！影翻張相先，啱啱影翻張相先，同阿中巴影翻張相先啦嚇。好。好啦，咁不如咁啊，呢個時間咧，咁啊，又請我哋咁多位企埋一齊影翻張合照先啦嚇。好。咁啊，手持住呢個嘅阿舅姑娘玫瑰花啦，Dada有呢個嘅哇太陽花，亦都有中巴嘅桃花嚇，咁啊，哇阿明果然非常之厲害啊！佢都幾花心，不過唔緊要啊，過年期間花開富貴咁樣嚇。好，多謝晒，多謝晒阿明啊嚇，多謝晒阿明。咁我知啦，阿明咧轉頭咧會再同我哋出嚟玩下遊戲咁樣喎。好，多謝晒，陣間再見阿明啊嚇。好啦，咁啊，麻煩晒我哋啊，兔年當然有兔女郎啦嚇。阿 Dada 可以企過嚟，我呢邊先，Dada 可以企過嚟。佢一企過嚟電視，好，我哋企翻中間，我哋行一齊行翻中間多少少俾大家影下相先啦嚇。好啦，咁啊問一問幾位頭先阿明玩遊戲嗰陣時都未傾到偈啊嚇。咁啊問一問啊九姑娘先啦，咁啊好。新年期間會點樣過咧？你自己？其實新年我就諗住開一個女仔嘅 party。女仔嘅 party 啊，淨係。係個 party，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屋企唔喺度啊嘛，屋企啲人全部係Toronto，咁我諗我會同一班全部都係外翻嚟嘅好姊妹一齊開一個 party 咯。哦 ，OK， 即係國外翻嚟嘅女仔 party 啊。係啊，咁咪少啲桃花咯，有啲男仔好啲啊嘛，唔係咩？但係我覺得，因為咁樣嘅話咧，因為呢段時間係要準備開嚟緊嘅情人節㗎嘛。哦。咁而家係要遲啲先係有頭髮嘅，咁而家就 keep 住新年嘅氣氛咯。好貼心啊！即係男仔好忙啊，準備10幾日呢個嘅情人節啦嚇，咁啊過年唔好煩佢哋，俾啲空間時間佢哋啊嚇。好啊，咁啊問下 Dada 啦喎，你又點過啊新年？你會？新年會翻上海，咁就同上海即係啲親戚食團年飯啊，過下年咁樣。過年嚇，上海個氣氛濃唔濃㗎？對比香港嚟講，其實濃好多㗎，會好多人放煙花同埋煙花炮仗啊，乒乓乒乓，我都會玩。你夠唔夠膽玩㗎？我夠膽啊，因為點咗之後走啊咁樣係嘛？
好刺激啊！點炮仗呢啲啊，不過香港唔好亂玩啦嚇。好啦，問一問鐘巴啦喎，你又點樣過法啊？我應該會同屋企人慶祝啦，咁多年冇陪住佢哋啦，咁就而家要 enjoy 下農曆新年啦，因為巴西係冇嘅，所以而家喺香港度過啦都係。係咪嗰個巴西完全冇？即係你哋有你自己嘅有唐人街咯，但係個氣氛其實同香港係好唔同啦，咁始終都係好多香港人嗰度全部都鬼佬嚟嘅，點同啫？係完全另一回事啊！咁啊喺香港咧有農曆新年我哋本土嘅節日氣氛咁樣啦嚇。好啦，咁啊講完呢個農曆新年之後咧，咁當然啦，平時咧可能寫揮春啊比較多啲啊嚇。咁但係咧，我哋今次有呢個嘅桃花金鎖嘅許願鎖喺度啊嚇。咁啊做啲咩咧？咁大家其實平時都可以喺我哋東廣場換到嘅。咁呢個咧許願鎖咧，咁啊入邊有許願樹嘅，寫低你哋嘅願望咧就可以掛喺呢個東廣場嘅許願樹上邊喎嚇。咁呢個時間咧又想啊睇一睇三位咧，我係好特別嘅。平時寫揮春咧就4個字嘅，今次咧睇下你哋如果用一個字啫去表達你來年嘅願望，究竟係啲咩咧？咁啊睇一睇三位啲中文字寫得靚唔靚先，考大家三位啊嚇！好啦，咁啊可以準備啦喎，諗一諗，究竟如果我心想事成喺呢個嘅桃花金鎖上面寫咩字會最好咧？咁樣考一考三位啦。咁啊呢個桃花金鎖咧，咁當然啦。上面咧，我成日話啦，有一個金鎖，咁啊，只要大家喺購物消費咧，就可以喺我哋東廣場呢度咧，就可以換到噶咯喎嚇。好，寫呢個字咯喎，阿 Dada 寫個來字，冇錯，來字。好啦，咁啊，九姑娘咧寫咩字先？好，寫翻你個姓氏喎，咬字喎嚇。好，仲有個阿鐘巴順字喎。好，影翻張相先，究竟呢3個字係咩玄機咧？你要解釋一下嘅，問一問大家嚇。咁當然啦，其實大家寫呢個字咧，咁只要大家喺我哋東廣場購物消費咧，都可以換到呢個嘅桃花金鎖㗎嚇。咁啊一陣間咧，大家購物消費完之後咧，換領咗寫低你個願望都可以掛喺我哋嘅願望樹上邊喎嚇。好啦，望一望前面啲記者朋友們先。好，呢個時間要解籤啊！解籤，睇下佢哋玄機係點樣先啊嚇。問下九姑娘咯喎，用翻你個姓氏點解咧？心想事成。因為我覺得今年咧，大家一睇就知係好有福氣啦。咁就唔需要福氣或者健康平安嗰啲嘢啦。已經好多啊，我哋啊。係已經好多啦。咁我就想今年因為嚟緊都快就快情人節啦，咁我就想用個名去同個長長久久個字個久字係同音字嚟嘅。咁就想祝大家可以同啲情人可以長長久久，或者屋企啲人可以長長久久咯。都係嗰個嘅愛嘅感覺要好強。係有啲愛嘅感覺喺呢個 season 裏邊。冇錯啊嚇，咁啊農曆新年都係一家團圓啊，愛團圓嘅感覺好濃烈喎嚇。好啦，問一問啊 Dada 啦喎，你用個來字，來係咩意思咧？coming啊，因為當然啦，上東廣場咧客似雲來。哇！問下海關先。好啱聽啊，好啱聽啊！跟住就都想自己嘅工作接踵而來啦，同埋好嘅嘢都一齊嚟咁樣，所以就寫咗個來字啦。來字，咁啊記住來多啲東廣場啊嚇，咁啊你嘅事業咧各方面接多啲 job 啊，來多啲咯喎啲 job 啊，事業順利各方面啊嚇。好啦，問下鐘巴啦喎，順字。呢個就係好似你頭先臨尾嗰句咁樣啦，事事順利啦。咁無論工作啊或者家庭啊、朋友啊，所有嘢都事事順利咯。總之係乜都順利啦咁樣咯。順利最緊要啦，咁啊各方面都係做得非常之舒服啊嚇。好，咁啊用咗3個字去表達咗你哋嘅心意咯喎嚇。好，我影多張相先，我帶啲頭側邊咁樣影啦，我哋不如影啲頭側邊咁樣咧，即係放喺側邊啲係啦，因為頭先放喺下邊啊嘛。呢張相型啲啊，靚啲啊，我哋覺得嚇。事事順利咁啊，九姑娘用我佢嘅姓氏咧，個九字長長久久啦。咁啊 Dada 咧就來啊，希望各方面咧好嘢接踵而嚟，或者嚟多啲東廣場呢度啊。咁啊，仲拜希望順字，事事順利，各方面都係有順心順意咁樣啊。好，咁啊寫完呢個嘅福字一陣間咧就會掛上我呢個嘅許願樹嗰度啊嚇。咁但係咧，我哋通常食嗰啲會年30晚食呢個嘅成家人食飯嘅團年飯咁樣啦嚇。通常咧食完團年飯食啲甜品啊，食啲湯圓咁樣嘅喎嚇。好啦，咁啊問下3位啦，究竟對於呢個整賀年食品自己有冇啲經驗嘅咧？賀年食品問下九姑娘先。
其實我細嗰陣時咧就有同屋企一齊試過整湯圓嘅，但係就我都係玩呢個遊戲咯。係。因為其實我覺得最開心唔係嗰個睇個過程，咁可以同屋企人喺埋一齊除咗整湯圓啦、整餃子啦，呢啲係即係我覺得好有屋企嘅 feel 咯。係咪好有家庭嘅感覺啊？係啊，一家人一齊做，食唔食得好唔好食係其次。係啊，最緊要好玩嘅過程當中。係嘅。一家團圓啊嚇！好，Dada你自己咧？其實我自己就喺鄉下都同婆婆公公學咗幾味嘅甜品啦。咁就係酒釀丸子同埋八寶飯。哦，酒釀丸子難做嘅喎，嗰啲甜味又唔難做㗎。唔難做嘅。因為其實八寶飯反而就會整定好多，會帶翻嚟香港啊。會派下俾朋友咁樣。咁今年去到睇有冇時間整啲八寶飯，跟住就會派俾公司啲女仔㗎。各方面啦，甜甜蜜蜜啦，新嘅一年各方面都嚇。多謝你。好啦，咁啊問一問仲爸，你自己整嘢食又如何啊？過年？過年我就好少煮嘢食啦，咁同埋我阿嫲都唔會俾我幫手，因為佢話我係一個鬼妹，乜都唔識，係走嚟搗亂啦。係啊，所以我就負責食嗰個咯。係啦。咁但係今日你都冇辦法，一定要落手落腳咧做啲湯圓啊！希望大家團團圓圓啊嚇。咁啊甜甜蜜蜜。好啊，湯圓咦咁睇好似阿 Dada 你啊最強項喎，因為酒釀丸子嗰啲咧，嗰啲有啲麵粉嘅嘛，都會接觸下咁樣噶嘛。但係嗰啲好細粒㗎咋，呢啲咁大粒嘅。我哋好大粒㗎，真係有好大粒嘅啲湯圓啊嚇！好咁啊，睇一睇啦，三位咧真係會整啲湯圓俾大家試一試食喎嚇。好，咁我哋不如我哋可以準備開始到啊！咁啊有啲手套喺度咁樣嘅，三位可以戴上手套準備定咯喎嚇。咁啊整一整呢個湯圓啊嚇。好啦，咁啊呢個湯圓咧陣間咧咁啊當然啦，我哋都會有啲朋友機會咧試食嘅嚇。咁啊究竟睇下佢哋咧搓呢個湯圓搓得夠唔夠圓啊？同埋咧其實咧我發覺我哋嗰個嘅蓮蓉好似蓮蓉餡嚟嘅湯圓蓮蓉餡咧好大粒喎，好似麥提蝦咁樣。麥提沙咯。係咯，好大粒喎。先我以為係大版麥提沙。係咪啊？以為藏粒朱古力落去潮流啲啊嚇，咁但係唔係㗎，啲蓮蓉嚟㗎嚇。好似要黐手喎，用。好似要黐手啊！湯圓嘅煙煙韌韌㗎嘛。係可以用直情用手，然之後用手做啊！好咁啊，嗱記住啦，我哋咧整完之後一粒之後咧，咁啊有個餡料喺度咁樣嘅。你咧通常就係整完咗，撳扁佢，好似在中間開個窿，就將呢個嘅餡呃入去咁樣嘅嚇。啊，九姑娘好斯文啊，用隻羹咁樣。通常我見啲師傅咧攞個手指公一嘢呃落去啫嘛，一嘢呃落去㗎咋。你夠唔夠麵粉啊嗰度？啊，我見阿中巴又好快手咯喎，幾好玩，幾好玩啊！嗱，你同阿嫲嫲講，幫手啊嚇要啊！搓湯圓嗱，其實咧看似簡單，頭先阿九姑娘講咗㗎啦，嗰個嘅有個手套喺度咧，比較黏啲㗎嚇，比較黏啲㗎，咁大家咧唔係咁容易做㗎，咁啊一陣間咧我有啲準備咗啊，大家可以試食啊，分俾咁多位現場嘅朋友咧，可以試食啊，感受呢個甜甜蜜蜜嘅感覺啊嚇！好啦，咁啊整一兩粒試下啦，咁啊感受下嗰個氣氛就嚇，夠唔夠圓啊？哦，唔就咁食得啊？呢啲叫湯圓刺身喎，如果就咁食得嘅話。唔係一陣間咧，因為時間關係咧，都準備咗一啲熟嘅，我哋唔會食湯圓刺身嘅嚇，唔使擔心。好啦，可以畫一個笑哈哈塊面喺上面嘅喎。係咪可唔可以啊？得意啲咯。可以設計一下都得嘅喎，你可以設計一下啲造型喺度啊，大粒嘅湯圓，喂幾圓喎，果然有呢個嘅做湯圓嘅經驗啊嚇。好咁啊，九姑娘話想整個笑哈哈落去喎。但係通常笑哈哈湯圓整咗耐之後咧，一淥熟咗又可能唔見咗。誒，你呢個似萬聖節嗰南瓜喎，有啲偏差喎。好啦，睇下中巴嚟一個咧，係包粒，係啦，包粒我餡落去先，要搓翻圓佢㗎，然之後嚇。好啦，等埋中巴，你包餃子啊？元寶型湯圓都啱嘅嚇，元寶型湯圓。好，我哋望一望前面呢幾位朋友先啊嚇，望一望先。一個正宗啊 Dada 正宗嘅湯圓，一個就 Halloween 湯圓，我哋拍埋少少，我哋三個湯圓拍埋啲，一個咧中巴自創潮流 DIY 元寶式嘅金元寶嘅湯圓。好啦，
咁但係咧呢個時間咧，咁我哋有3位嘅幸運兒咧，就有機會品嚐到我哋3位靚女餵佢食嗰啲甜甜蜜蜜嘅湯圓嘅喎嚇。好啦，咁呢個時間咧，我有請3位嘅現場 fans 上嚟啦嚇。咁但係阿明你都係 fans 嚟嘅喎，原來阿明好，有請3位上台咯喎嚇。咁佢哋好幸運地可以，阿明，哇，阿明，阿鐘伯交俾你啦好，咁另外2位嘅 fans 朋友可以上台咯喎好。咁我哋有啲湯圓咧，就準備咗，因為時間關係啦。阿鐘伯呢啲食得㗎啦，呢啲食得㗎呢啲。好，咁我哋準備辦公室準備定先，我幾粒嘅湯圓嚇。呢個係中巴做嘅。唔係，咁餵你食啫，只不過係好麻煩啦，鐘伯接過啦嚇，仲有。仲有呢邊，仲有呢邊嚇，我揸住先嚇。好，仲有 Dada， 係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3位嘅現場 fans 咧，我哋企埋少少先嚇，就會同你哋玩遊戲㗎，3個回合玩呢個遊戲㗎。咁但係咧，玩遊戲之前梗係甜甜蜜蜜鼓勵下你哋先啦，咁樣嚇。應該。咁俾啲湯圓甜蜜下咁多位嘅參賽者咁樣嚇。不如咁，首先咧，我哋請阿九姑娘咧，先為我哋 fans 食一粒湯圓，甜甜蜜蜜先啦嚇。小心熱啊，係啊！你想一啖過慢動作，你唔好咁後擒，慢動作，眯起隻眼有爛牙，食粒湯圓冇錯。綜藝人唔容易㗎，係啊，全部嘢都要慢啲影相啊！你唔好叻喎，你好似醬爆牛丸咁薄咁樣嚇。好啦，甜唔甜啊？你覺得？好 sweet 係嘛？好 sweet 喎嚇！你個 fans 都非常之厲害喎，一定會贏啊嚇，有機會啊。OK， 好啦，跟住到咧 Dada 咯喎 ，Dada， 好啦，我見你個樣好期待喎。好，慢動作，再望鏡頭，擘大個口望鏡頭，45度角，係啦。望前面嘅記者朋友，係啦。擘大啲個口喎，擘大啲個口，係啦。好，送入個口度啦，要 hold 住，係，擸翻出嚟。好啦，得啦，佢咧有啲呆滯，Dada咧，即刻要鼓勵下佢嗰啲呆滯啊嚇。好啦，阿明到你咯喎。我咩都要咁樣㗎？要㗎，你都係曾經藝人嚟㗎嘛？係啊，鐘巴準備咯喎，慢動作，俾啲眼神。哎呀，咁快嚼，如何阿明？甜到流啦，好 sweet 啊！咁真係嘅喎嚇，我哋農曆新年期間，希望大家都好 sweet 啊，團團圓圓咁樣啦嚇。好啦，咁但係呢個時間咧都知道，我哋有啲 fans 朋友咧，現場咧我哋2位兔女郎兔年嘅兔女郎咧都會有啲俾咁多位現場嘅朋友都可以食下湯圓送俾大家㗎嚇。好，咁麻煩工作人員咧，我前面咧都會要準備定少少嘢咯喎，因為咧我哋咧都會派一派俾現場朋友食啊嘛，係咪？好，咁清一清你現場睇咩先？咁陣間咧我哋3個回合嘅比賽咧就會即刻開始啦嚇。好，咁麻煩工作人員將啲物品準備拎上台咯喎嚇。現場嘅兔女郎朋友咧都會送下啲湯圓咧俾咁多位嘅朋友啦，因為咧食飯時間啦，食啲甜品可以填下個肚先啦嚇。好啦，咁我哋3個環節嘅遊戲咧就會準備開始㗎咯喎。好，麻煩工作人員咧將我哋呢個回合嘅遊戲咧準備拎上台啦。好，嚟咯喎！嗱，呢第一個回合嘅遊戲咧，我哋全部咧都會計分嘅。3個回合咧贏咗嘅話，或者我哋每個環節咧贏咗咧都有個貼紙，兔仔貼紙咧貼喺呢個嘅比賽板上面咁樣嘅。係啦，呢個比賽板上邊嘅嚇。好，呢個比賽板上邊咧，睇下邊個3個回合咧最多兔仔嘅話就為之勝出啦嚇。好，咁首先第一個回合咧就係賀年美食大考驗。咁多位嘅 fans 朋友，你可以偷雞望一望緊台上面有咩食先。好，咁但係咧呢個時間咧，好啦，咁麻煩工作人員咧又幫佢哋戴上眼罩啊！麻煩咁多位，好，幫我哋3位 fans 咧，首先九姑娘你個早版先啦，好唔好啊？好，咁戴上眼罩先，點解咧？因為唔可以俾佢睇住啊。唔可以俾佢睇住先啊，係咪啊？佢想綠色嗰隻啊？好啦，幫我戴上眼罩先，好啦，哇，好甜
甜蜜。阿 Dada 幫你個 fans 要戴個眼罩先，有個眼罩喺度，係啦，紅色，哇，火辣辣好襯你喎，襯翻你喎嚇。好，幫個 fans 戴上眼罩先。好，你除咗眼鏡喎，你個眼鏡唔啱 feel 喎，阻住晒。好啦，玩法非常之簡單嘅啫，陣間咧我哋3位嘅靚女咧，咁啊逐個嚟啦。咁啊台上面咧有好多賀年嘅美食喺度嘅，咁呢啲賀年美食咧，咁啊當然咧都係過年大家食開嘅賀年美食啦。咁但係咧我哋會切得好細粒，好細粒。咁啊每位靚女咧，咁啊為隔離嗰位參賽者咧食一粒好細粒嘅賀年美食，食完之後咧就話俾我哋聽，究竟你食嗰個係乜嘢嚟嘅參賽者？譬如我粒好細粒嘅糖蓮藕，假設你食到嘅就話俾你聽呢個糖蓮藕，睇下估中幾多，得唔得？估中一個就係一個兔仔貼落去你個組別咁樣，得唔得？最多嘅當然會勝出啦，好唔好啊？好，咁首先就請9姑娘咯喎嚇，可以埋啦，可以行前一步咯喎嚇。你揸住先嗱，你自己講嗱，食完3個先講喎嚇。好，我哋有啲係啦，食3個，好，俾你跟佢係啦。唔好撈埋一齊俾佢食喎，逐個嚟喎嚇。好，你揀咗一樣嘢，好，哇！你俾咁大嚿益佢啊！好，唔緊要，好3個，好 OK。首先第一個，嗱唔需要講係咩事嚟㗎嚇，食咗佢先，吞咗佢先，記住佢。第二個，哇，好 crossover 嗰啲嘢而家食到個口。第二個，有啲硬度，零頭，又鹹又甜。呢個我都唔知鹹定甜啊，有陣時甜，有陣時鹹嘅。第三個，好啦，請你講出究竟你食咗乜嘢啊？而家蘿蔔糕、腰果 and 5、4、糖蓮3，子。哇！中咗3個中咗 ，yes， 厲害啊！即係佢有3個嘅兔仔啊嚇，好，哇好犀利喎你個 fans 啊，因為啊9姑娘次次都俾好大粒佢啊，好啦，跟住到 Dada 你咯喎，好啦，咁啊要行上嚟前面少少啦嚇，好，我帶一帶佢向前先。前少少，你唔好撞啊，唔好撞，係過嚟我呢邊前少少，好到啦，好，我行呢邊先，呢邊過，又遮住我，好嚟啦喎，唔好咁大嚿啦，細嚿啲，呢嚿係啊，呢嚿細嚿啲，好第一嚿，擘大佢個口，特別甜啊呢嚿，好記住佢食咩咯喎。第二樣嘢有咩刁轉啲嘅咧？成個懟落去好唔好啊？成個懟落去。哇！呢個難估啊！我係覺得呢個係全場最難估嘅呢個，因為好多嘢都係差唔多味嘅。吞咗未啊你？吞咗啦嚇！慢動作打開口，合埋口，嘴嚼，我都望下嗰個咩嚟嘅先，究竟嗰個頭先講咩啊 ？OK 得知道啦嚇。好，第三樣，成個啱落去。好，你呢個好，呢個都易嘅。擘開口，食咯喎！哇，好斯文啊，Dada啊，各方面。好啦，你要講俾我聽，究竟你食過啲咩咯喎？年糕、蘿蔔糕，仲有嗰啲係咩啊？嗰啲叫咩名？嗰啲叫咩啊？馬蹄咁樣嘅。咁係咩啊？通常呢啲乜馬蹄嘅通常嚇？糖馬蹄。糖馬蹄啱啊！糖馬蹄、年糕同埋蘿蔔糕，又有3分咁醒嘅，全部都話。好啦，跟住到阿明啦喎，我過嚟呢邊先。好，哇！你特別優待你喎，拖住你嘅喎，你都冇拖住，俾行過嗱。好大壓力喎！好大壓力啊！係啊！好要喂咯喎，揀邊樣嘢咧？佢咪益我咯，冇所謂。佢個口夠大先得㗎，要個口夠大先得。係啊！俾你舐一下。多食咗㗎啦，唔好講住。佢都應該估到啲嘅先，佢估到啲嘅應該。
好，呢個第一樣。計我食咗落肚嗰啲嘢係咩？係啊，食咗粒粒嘢落個肚度咯。好，第二樣係乜嘢咧？係啊，成個落埋你想，成個擠落去，連埋外邊嗰陣嘢擠落去喎。好，哇！你係特別優待嘅喎，估到啦啩？呢個咁香口。好，第三樣，邊樣好咧？邊樣好咧？係佢外國翻嚟，可能唔識呢個啊，發覺。唔好睇小我喎。啊！我估佢可能你都唔識啊？係我知就得㗎啦。好，馬大口嚟咯喎！你睇下啦，食，加咗變擺光圈啫嘛。好啦，要俾答案啦。大力抗嗰個第一嚿應該係煎堆啊。哇！咁你都知道？唔係我想搭芝麻就冇食到嚿煎堆。煎堆。好，第二樣，第二個係開心果。開心果啱咗。第三個就真係唔知。我每年都食㗎，我唔知叫咩名。係咩？你形容下先。甜甜地咁，全部都甜甜地㗎啦。唔係喎，通常如果你知道嗰樣嘢係咩嚟嘅話，形容到個形狀嘅呢個好容易認嘅啫，形容到。正方形。正方形㗎。哦，佢估咗呢個喎，佢估咗呢個啊。4、3、朱古力啩2、1，錯啊！我唔識錯蓮藕啊！係啊，都話如果你話有得個窿窿喺入邊咧，我已經當你贏㗎啦嚇。好，咁啊翻埋位置先，翻埋後邊先。好啦，咁啊即係睇睇結果啦喎嚇，即係阿九姑娘呢度咧有三隻兔仔 ，Dada 有3隻兔仔，中巴你嗰組俾阿明搞喎，得2隻兔仔咋？哎呀，弱嗰啲。可以讓下佢唔哋。緊要，可以再追翻嚟啊嚇！好，麻煩工作人員咧，我清理你啊台面先嚇。我哋第二個遊戲即將開始。好，第二個遊戲咧，呢個咧就考我哋3位嘅靚女咧，就你哋要做動作啦。點解咧？3位靚女一陣間咧，類似一個叫有口難言咁樣啦。我哋有幾句嘅賀年説話，唔好俾佢睇到啊！兔女郎，小心啲，係啦，小心啲。我有每組咧有3句嘅賀年嘅説話嘅。咁但係呢3句嘅賀年説話咧，咁啊我哋咧就由3位靚女咧做動作，俾你哋估，參賽者估，睇下估中幾多句咁樣啊嚇！好，遮住先。好，咁啊首先咧，我請九文慧咧，我哋同阿 fans 出嚟前面先。好啦，咁啊然之後咧，你企過嚟我呢邊先，企過嚟呢邊先。可以偷睇係咪？係啦。然之後咧，我哋過去嗰邊，係啦。好，咁你哋準備估咯喎嚇，好唔好？準備估。咁你個咪咧，你可以俾佢先，因為你負責揸。好，我影張相先啦嚇，影張相先，好。好啦，一陣間咧，咁啊，九姑娘咧就會做動作，咁啊俾佢哋估，睇下估中3個，睇下估中1個啊嚇。咁啊你要醒目啲喎嚇，因為咧我女士始終都係比較斯文啲嚇，未必動作咁巨大，咁啊大家都要估得中啊嚇，同埋外國翻嚟可能對啲字咧要睇一睇咁樣啊嚇。好啊，準備啦喎嚇，睇下你有幾多個兔仔啦嚇。好，唔該曬咁多位記者朋友，多謝曬嚇。好，準備估咯，第一個，你望到啦喎嚇。大吉大利。哇，咁你又估到1個 ，yes。第2個，有咩可能？肥。我冇帶本書嘛，第1個字係咩嚟㗎？屋。呢個咩意思我都唔明喎嚇。家肥屋潤。哇！家肥屋圓咗喎嚇。好啊，呢個啦。豬。好，第2個字。最後一個字係咁樣嘅。豬籠入水。好，豬籠入水，好勁喎嚇，3個都估到喎嚇。好，非常厲害，得啦，估3個嘅啫，睇下，但係你做得好好喎嚇，九姑娘嚇，非常之厲害啊嚇。好啦，咁但係嗰2組嘅朋友咧，我哋可以一陣間記者朋友訪問緊嘅同時咧嚇，咁啊呢個時間我有請阿中巴玩呢個遊戲先好唔好啊？好，阿明，中巴嚟咯喎嚇，阿明你唔好睇住，我睇唔到。喺度，好，中巴，咁啊你嚟咯喎嚇，咁啊企前少少先，好，第1個字，做動作㗎咋，只係 motion 㗎咋，我哋只係做動作。2個字嘅。唔係。
妹，天唔係，年係啦，年年有餘。哇，OK，好，第二個。呢個哇係呢個乜東東嚟啊？第一個字係數字嚟嘅，一帆風順。係哇，真係醒喎命，好。呢個係你要做啲動作先，你要做啲動作先，唔可以成日都係講嘅喎。第一個字第二個字都識嘅，第二個字係好惡㗎。你扮下都得，龍扮下。馬精神。唉，好，又掂喎嚇，又掂咗咯喎嚇，又係3分喎，咁厲害㗎，明你同佢夾嗰啲動作做得好嘛。動作做得好啊嚇，好唔該晒中巴嚇，好啦，咁啊呢個時間你繼續講訪問，咁但係唔緊要啦，咁啊呢個時間咧，我想同中巴傾下偈先嚇，咁啊其實咧，我想問一問，即係過年期間咧，即係巴西嗰方面啊嚇，有冇啲即係當然唔係農曆新年啦，但係過年有冇啲咩特別習俗，即係可能跨年啊、除夕咁樣有啲咩習俗咁樣㗎？都冇乜嘅，因為其實我喺巴西即係長大嗰段期間咧，係好少會慶祝農曆新年啦。係可能撞到啲中國人，佢哋會俾下利是咯，但係就冇其他話即係嗰啲儀式啊，係。咁我將呢個派利是嘅習俗咧，可以送過呢個嘅巴西啊， OK，好我幾開心派利是呢個動作㗎嚇。好啦，呢個時間咧，好唔好啦？我哋都請阿 Dada 我哋玩呢個部分嘅遊戲喎嚇。哦，OK，咁啊轉頭咁啊問下九姑娘啊。好啦，咁啊嚟到香港啦，咁啊呢幾年時間都喺香港比較長少少時間啦。覺得香港嘅農曆新年嘅氣氛如何？你自己覺得？今年其實就係 second year 啦，咁我就覺得香港呢個 culture 幾得意嘅，就可以周圍去除咗派利是之外，你都可以鬥利是啊嘛，咁呢個氣氛咧其實係好開心咯。咁啊喺香港過呢個農曆新年，當然啦，好有我哋香港人啊，或者好多唔同嘅，譬如我東廣場呢度咧有好多節日啊，好多影相嘅環節啦嚇。可以喺呢度 shopping，呢個氣氛係好好，我覺得係啊，女仔最中意就係 shopping 啊嘛。咁啊呢個商場咧，我哋有好多唔同 shopping mall 咁樣啊嚇。好啊，咁啊呢個時間咧，咁啊有請好，咁啊有請我哋頒獎先，影翻張相先啊。好，麻煩我哋咁多位，咁啊可以嘉賓朋友咧，我哋有啲東港場度有特別啲利是封啊。咁啊當然啦，咁啊現場咁多位嘅參賽者都可以有一個儀式去頒獎俾大家啊。好，真係先。好，阿明我哋企過嚟呢邊啦。咁啊，九姑娘我哋企前面。好，咁啊兩位 fans 去拍埋少少啊嚇。好，呢個時間咧，我哋咁當然啦，咁多位參賽者咧，我哋都有呢個嘅賀年禮品送翻俾大家嘅。好，咁啊麻煩咁多位，我哋送翻俾大家，可以影翻張相先啊，都係慢慢少少啊嚇。由紅星送出嘅蘿蔔糕同埋呢個嘅賀年嘅年糕啊嚇。咁啊希望大家新嘅一年咧都係事順利，步步高升啊！好啦，步步高升咁，希望大家各方面都可以事事順利咁樣啊嚇！好啦，咁啊呢個時間咧，咁啊多謝晒咁多位嘅嘉賓嚟到現場啊嚇！多謝晒阿 Ming，咁啊呢個時間咧，咁啊麻煩咁多位嘅記者朋友啦嚇！咁啊而家我哋開始同啲傳媒朋友咧去做個訪問先喎。一陣間咧，咁我哋3位嘅嘉賓咧都會同大家派啲利是俾大家嘅喎，喺我哋訪問嘅環節之後啊嚇！好，麻煩我哋咁多位嘅，好啦。好，麻煩阿明，好啦，咁啊可以影下相先啦嚇，咁啊轉頭咧，咁我哋連同我哋嘅3位嘅嘉賓啦，都會嚟到喺現場啊，見到好多 fans 朋友喺度等緊佢哋啊，都會同大家派利是俾大家嘅喎，希望咧大家新嘅一年咧嚇，都係事事順利嘅，利是。好。可以我哋逐個嚟一個唔同角度嚇，影啲唔同嘅相片。好，再請埋阿 Dada。好，我哋3位係啦。好，阿 Dada 我哋企喺嗰邊，係啊，3個左中右，係啦。好，麻煩阿 Dada 3個喺中間啦，係啊，前少少，係啦。麻煩3多位，我唔使咁前啊，我攞唔同角度啊嚇。好。
轉頭咧，3位就會送啲利是俾大家。喺影相嘅同時咧，記住我提一提大家啦，喺我哋東廣場咧，當然啦會有好多唔同嘅賀年嘅活動帶俾大家㗎。除咗頭先講到咧，我哋有呢個嘅長命平安鎖珍藏展之外咧，咁啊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非常之珍貴嘅一啲嘅平安鎖咧，咁啊喺我哋東廣場呢度展出嘅喎嚇。咁啊除此之外啦，咁啊除咗亦都有一個嘅巨型金兔嘅展覽，亦都有一個嘅巨型嘅金鎖嘅許願樹咧帶俾大家嘅話，希望新嘅一年咧，同埋我非常之貼近呢個嘅情人節啦，都可以咧各方面都係有情人終成眷屬，亦都新年咧各方面都係事事順境，吐氣揚眉啊嚇！好，唔該晒咁多位，咁啊呢個時間咧係咪我哋會咁多位記者朋友咧可以同我哋咁3位嘅都可以做個訪問喎嚇？好，麻煩多位嘅記者朋友。係啦，可以上嚟做訪問啦。好，咁啊，各位 fans 朋友們咧，可以耐心等候啊嚇，因為咧我哋好快啦，咁啊就會3位靚女咧都會送啲利是俾大家嘅喎嚇。好，咁啊各位記者朋友可以自由做訪問啦嚇。好啦，咁啊當大家等嘅同時咧，咁啊提一提大家喎，由今日開始至到2月2號，咁啊顧客咧只需要商場購物消費滿100蚊或者以上，咁啊憑住單日有效嘅發票咧嚇，都可以免費獲贈嘅精美福兔賀年新禧利是封同埋桃花金鎖許願卡㗎嚇。咁啊如果大家購物消費唔夠100蚊咧都唔緊要㗎，因為有好多好豐富嘅禮品帶俾你哋㗎。只要大家喺呢個2個星期咧，呢個星期喺2間唔同嘅商戶購物消費滿500蚊，或者其中一間咧必須為一個嘅飲食嘅商戶咧，憑住發票喺聽日同埋後日都可以免費換領啊紅色年糕同埋紅星瑤柱蘿蔔糕盒，咁啊數量有限，送完即止㗎。除此之外，提一提大家啦，嚟到我東廣場購物消費咧，可以免費獲贈啊東城西就徽章同埋抽獎券1張啊。咁啊詳情咧可以留意我哋商場內嘅海報啦，同埋客戶服務部嗰啲嘅展示啊嚇。咁啊除此之外啦，有抽獎券有徽章之外咧，咁啊只要大家喺我哋嘅抽獎券上邊咧填上你嘅資料啦，放入抽獎箱咧，喺2樓嘅抽獎箱啊就可以參加金兔賀歲大抽獎。咁啊截止到2月13號，咁啊有機會咧得到呢個嘅金兔1隻啊嚇。咁啊除此之外啦，喺東廣場呢度咧，仲可以繼續見到阿明啊嘅今日 freestyle 嘅影片啊。咁啊亦當然啦，亦都可以喺 YouTube 度咧睇到阿明嘅今日 freestyle 我哋東廣場嘅特別版喎嚇。咁啊，當然啦，喺呢個嘅新年期間咧，咁啊嚟緊仲有好多唔同嘅活動㗎，咁啊未能一一盡錄啊。當然啦，喺我哋最潮、最 update、最野嘅一個嘅飲食新地標啦，潮流購物新地標東廣場呢度咧，咁啊大家記住啦，喺呢個農曆新年期間咧，多啲嚟到我哋東廣場呢度啦，咁啊包保咧發現好多新奇同埋潮流嘅新玩意喎嚇。當然啦，飲食食啊，絕對冇問題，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潮流食肆喺度，非常之多唔同嘅選擇喎嚇。咁啊轉頭啦，我哋3位靚女咧都會派利是俾咁多位現場嘅 fans 朋友啊，因為都等咗一段嘅時間啦嚇。咁啊，當我哋記者朋友訪問完之後咧，咁啊大家可以接過我哋3位靚女嘅利是啦。咁啊，希望新嘅一年咧都可以事事順利。好啦，咁